我覺得係我累到屋企人咁，我唔應該存在啊，係咁冚，我冚到自己越嚟越大力，我控制唔到，係咁冚。阿仔你做咩啊？跟住我就將張被咁樣吸住，所以我細個係成日會匿喺洗衣機啊。每一次出現嘅時候就係我阿爸我媽鬧交，就係我問題啦，我唔好。點解有啲人會極度嘅自卑，突然之間會去到極度嘅自大，都係因為嚟自同一個信念。唔通我好好啊，都刮兩下先。你唔會啊嘛？我覺得我存在就已經係一個問題，去改寫翻自己嘅習慣係唔容易噶。你諗下，去到一個咁樣嘅極地，我不夠好，個條根都好深，要咁樣行出嚟，係真係要每一刻嘅看見，同埋每一刻嘅練習。點解今日會想做呢一個訪問呢？係因為我發現咧，真係好多人咧都會有不夠好嘅狀態出現，即係可能啲人明明已經好努力啦，亦都好每日花好多時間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啦，但係到最後佢哋好似內心都總係覺得自己唔夠好。咁我真係好想問下你，你有冇發現好多人都有呢個狀態？係全世界嘅人都係咁，好似好多人都係咁。點解會咁講呢？其實係因為我哋過去呢個社會呢，其實好多時都會咁樣教育我哋去思考。就算我自己童年嘅時候，我遇到我嘅同學啦，或者我自己啦，都有好似我不夠好被催眠咁樣。做咗功課未？執晒啲嘢未？全部嘅答案都係未。有冇幫手做家務？全部都係冇啊！亦都係因為咁呢，好多時都會否定自己咯。無論我哋嘅原生家庭啊、祖父母或者我哋嘅父母都受盡呢啲嘅說話，所以我哋細個呢就被植入呢啲信號啦。咁一直呢，我哋都冇覺察過佢出嚟。咁直到大個，咪沿用翻呢啲嘅模式去傳承翻喺我哋屋企人度。頭先你咪講到我哋社會個教育方式令到我哋會咁嘅。例如我自己都會發現就係我哋經常性一個人要做到嘢先有獎勵，咁就會形成到我成日都會覺得我哋一定要係有獎勵啦，有人認同啦，或者得到啲成績啊，先會代表我哋係足夠好。但係我慢慢發現就係，原來當我哋追逐住呢一個狀態嘅時候，你唔會永遠都有成績，永遠都有人認同噶嘛。咁你就會當一冇嘅時候，就好似突然之間就會跌翻入去，覺得自己唔夠好，好焦慮嘅位。學生嘅時代就係分數，做嘢嘅時代就係金錢成果，冇呢兩樣嘢就係我廢啦。所以呢，我哋好多時都會追逐分數同埋金錢咯，亦都放細咗其他嘅豐盛咯。即係譬如話，可能喺呢件經歷上面，我未必好揾到錢呢件事，但係我因為呢個經歷，我掌握咗好多經驗，我識咗好多人，我豐富咗我嘅智慧，同埋我豐富咗我嘅情緒穩定度。如果你去放大呢四樣嘢，其實都係豐盛，但係有冇因為冇咗 S 兩棟呢樣嘢，我呢件事我賺唔到錢，跟住我就會覺得我自己冇價值咧？其實唔係咯，係因為我哋將價值刻意咗擺咗喺金錢上面。所以當我哋即係我自己好建議喺修行嘅道路上面，將豐盛呢一個睇法，唔係淨係放喺分數或者係金錢，而去斷定自己嘅價值啊。咁我好想問下，你覺得呢喺生活上面，如果我哋永遠都即係我哋睇唔到自己帶住呢份我不夠好嘅狀態或者信念啦，會點樣影響我哋嘅生活呢？哇！每一刻，如果我帶住我不夠好啦，咁淨係好簡單，可能同愛人、你嘅伴侶去相處，我不夠好，咁就會點呢？我做乜都係錯，有陣時就會你高我低，有陣時就我高你低。如果我唔能夠去證實我叻嘅話呢，你低嘅話呢，我嘅價值喺邊啊？好啦，調翻轉咯，好啦，你講完之後你啱晒啦，咁我咪好卑微咯，因為我有我不夠好嘅諗法啊嘛。所以高低同二元對立就一定出現，一段關係有高低同二元對立就會有衝突同矛盾。因為一段關係嘅和諧唔係要分對錯啊嘛，分對錯又好難和諧嘅，所以一啲咁嘅 concept 混淆不清嘅時候呢，呢個我不夠好就不斷演變一場又一場嘅戰爭。好啦，第二，如果我不夠好喺工作上面，好容易出現妒忌同比較心啊，因為我不夠好嘛，咁我就要做好多嘢去證明自己足夠好啦。好啦，咁我唔證明我自己，我點樣叻過你啊？好啦，你一叻過我嘅時候，我就會出現妒忌啦。咁點解呢？就係因為你叻過我，我就唔好啊。所以我一定要得到力量嘅時候，我就要我一定叻過你。我唔中意你好過我妒忌你咯。
所以呢一啲嘅我不夠好，其實你淨係可能喺事業上面嘅關係，或者喺家庭裏面嘅關係，淨係我不夠好都可以，呢一個信念都演變咗好多，你日常生活裏邊好多問題發生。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矛盾嘅狀態，即係好似一係就好受害，覺得自己唔夠嘅狀態，一係就會好憤怒，覺得點解人哋會做到我做唔到。Yes，其實好痛苦啊，好痛苦啊！受夠啊！我都受夠啊！當年即係當年咪就係咁咯。我細個即係我細個就係因為冇人教呢啲觀念，咁就不斷比較，一係就覺得自己好廢，一係爆到自己好勁，爆到自己好勁嘅時候就眾矢之的。但係你爆到自己好勁嘅時候，總有人勁過你啊嘛。咁你又會睇到嗰啲人又勁過你，你又自卑啊。所以一係自大，一係自卑，從來都唔會自信。自卑就係我覺得卑微，自大就係我好勁，你睇到我。好啦，自信係咩呢？就係我唔需要有任何證明，我每一次我用心去做盡自己嘅時候，你亦都無需要同他人去比較。你有呢一份對自己嘅嚴謹嘅標準，同埋你對自己嘅相信呢，你就冇咗嗰種妒忌同比較同羨慕，因為你已經用盡全力啦。所以嗰種狀態你就會好自信，因為人哋問你喂，呢件事做成點啊？我盡咗力咯。但係你呢個盡咗力，你咪扮盡咗力喎，係真盡咗力喎，咁你就會有絕對嘅自信。所以呢一份自信係由我哋嘅心態改變之後，我哋自己俾自己嘅，係咪啊？係的，而且確呢個自己俾自己係第一步，第二步你都要需要一啲嘢說服你自己。究竟你做完之後，喂，我講真，我如果打空手道，我有冇攞到一啲成功感？好啦，我出拳或者我步伐都做得好好嘅時候，當你喺呢種叫心流最巔峰嘅狀態去創造你嘅時候呢，你喺成就上面呢，好自然一定得到。所以你就會睇到，咦，點解我咁樣嘅狀態，我對比起其他人，我咁穩定嘅？跟住你就會揾到自我價值感。呢種自我價值感唔係，因為你渣過我，唔係，我睇到我真係好穩定，一個絕對自信嘅狀態。你見到可能弱過你嘅人呢，你唔會覺得，咦，我勁過你廢柴，你唔會嘅，你會點啊？喂，我發現咗一啲嘢，不如我哋一齊勁啊！你要同佢分享。你見到勁過你嘅人呢，你會點呢？因為你絕對自信嘛，你就會向佢虛心請教。喂，你點樣做到噶？會變成咁，而唔係妒忌同比較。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一件你細個成日都覺得自己唔夠好嘅事件啊？我細個嘅時候呢，就係已經被欺凌啦，好得意嘅個能量場就係我會咁樣縮埋坐，嗰啲眼神係咁啊，長時間嘅欺凌就成日俾人打，俾人恰，咁你就越縮越細。我最記得翻到屋企嘅時候，都唔敢講，我阿媽就點解啲成績差咗？你諗下，欺凌完之後唔敢講，因為我覺得講咗冇用。跟住再問我點解成績差，本身我成績好，跟住我成績差，咁即係廢啦。跟住我最記得我瞓喺張床度嘅時候呢，我望住前面，我勾個科嘅啫。跟住我就係聽到點解成績差，點解成績差，點解？跟住我咁樣咯，係咁冚咯。我冚到自己越嚟越大力，我控制唔到，係咁冚。跟住阿仔你做咩啊？跟住我就將張被咁樣吸住，跟住就係咁冚咯。我覺得係我累到屋企人咁，我亦都覺得我唔應該存在啊。所以我細個係成日會匿喺洗衣機啊、衣櫃啊，同埋自刮。每一次出現嘅時候，就係我阿爸我媽鬧交，或者有鬥爭出現，就係我問題啦，我唔好。第一次聽啊，好恐怖，因為呢段日子好長，對於我嚟講。所以原來當我哋有一個咁細，好似好細嘅我不夠好一個信念，其實無論喺社交啦、屋企人相處啦，或者係自己傷害自己嘅動作，呢啲全部其實都係同一個點。係啊，一個點去爆大，去好多人嘅底層信念一定有一樣嘢，因為成個社會係咁。抨擊嘅出現就係你差咯，你唔夠好咯，我贏你就係你廢咯，即係好多噶嘛。咁所以我不夠好已經潛藏，可能你唔會覺得我表面我足夠好 ，I'm good， 但係其實有底層裏邊，你再去研究下自己，咦？點解我會有比較嘅？點解我會有妒忌？其實咪就係我不夠好。我回想翻呢，
因為我本身唔知自己係咁噶嘛。當我睇到自己有呢個我不夠好嘅狀態，我再睇翻我細個所有經歷，我就拆解晒點解我以前會係咁。咁我好記得呢，我細個嘅時候讀書唔 OK 噶嘛。咁我媽呢，喺我小一嘅時候，佢係同人哋講，但係我偷聽到，佢就話家姐點樣努力都總係好差，家姐真係好蠢。但係其實我自己你成日偷聽到呢啲嘢。但係因為呢一句説話呢，我發現我記咗喺心好耐。啊，跟住背後嘅潛台詞就係我會覺得原來我點努力都冇用噶啦，我就好蠢啦。咁所以我演變到就係我好驚啦，我唔敢努力，因為我會覺得啊，我努力咗，結果咪就係更加證明我係蠢咯。咁其實都係嚟自我唔夠好呢個狀態啦。跟住我小學嘅時候呢，我好記得一個老師嘅一個眼神咋，即係可能佢純粹咁樣，跟住我就從此就覺得佢一定好憎我，一定係我唔夠好，係我錯。但係其實可能所有嘢都係嚟自我已經一早覺得我唔夠好，所以所有人做嘅所有嘢都係我嘅問題。其實個老師嗰日瞓喺鏡啊。咁所以原來真係投射嚟嘅。即係我哋自己覺得係咁嘅時候，你見到所有嘢，人哋講嘅每一句說話，都好似要證明緊自己就係咁。亦都係因為咁呢，有兩個極端嘅，去受到我不夠好，去到臨界點嘅時候呢，就會想用憤怒去推翻，因為我要讓自己得到力量啊嘛。跟住咪開始發爛渣，開始對呢個世界控訴咯。冇一個人想執到自己去到極致啊嘛，就將呢一樣嘢發洩喺其他嘢身上。我足夠好啊，我 I'm good 啊。咁所以點解有啲人會極度嘅自卑，突然之間會去到極度嘅自大，都係因為嚟自同一個信念。標準流程啊。所以咧，自大咧，其實一定係佢好脆弱嘅。有一句噶嘛，越是爭牛逼啊，爭逼嘅人就是傻逼嘛。即係點解？越係扮勁嗰啲人，越係傻仔咯。但係越係扮傻仔嘅人，其實先係勁人。即係你調翻轉就係，你真係勁嗰啲人，佢唔會話我好勁。咁所以其實我哋第一步係必須要先睇到自己有呢個信念。係啊，先睇到我不夠好，佢點樣演變出其他事物咯。你要去研究自己嘅。咦？點解我好似我以翻當年講，我點解會自刮嘅？自刮係嚟自咩？唔通我好好啊，都刮兩下先。你唔會啊嘛？我好憎我自己。我覺得我存在就已經係一個問題。又或者，咦？點解我要咁自大？我咁肯定，我咁自大做咩？咪就係捍衛咯，捍衛我內心嘅脆弱。點解我要咁憤怒去回應呢一個人呢？就係因為要保護。咁覺察就係咩？係咁睇自己某一個行為、某一個情緒，點解會出現？咁你先可以改變源頭，唔關嗰個瞓喺頸個老師事啊。即係嗰個老師咪咁樣啤啤你嘅。但係因為我不夠好嘛，我就睇到，咦，你嘅眼神即係我不夠好啦。但係其實個老師係，喂，我好緊啊，所以我嗰日隻眼要咁樣喐。好多時就係因為我哋底層有呢個信念，所以我看到呢個表象裏邊所投影出嚟嘅世界，就係影射出我不夠好嘅信念。咁所以當我哋已經開始覺察到原來我自己有呢個唔夠好嘅狀態嘅時候，我第一步可以做啲咩？點樣鬆開呢個諗法？首先你一定要理解呢個宇宙、天空同埋大地完美嘅存在嚟噶。因為一個係一個循環系統嚟噶嘛，雨水要草木皆生，跟住可以開花結果，跟住養育成個大自然，好完整。唔係講完咗，你一定要有一個清晰理解呢一個宇宙點解咁完整先。呢個宇宙既然咁完整啦，咁你就去諗咯。我不夠好，同宇宙嘅完整性係好大衝突噶。你都係大自然一部分，你都係宇宙一部分啊嘛。咁即係話呢個世界好完整整咗出嚟，但係唯獨整咗你出嚟就係好唔完美。咁你覺得 make sense 咩？你反而要問，我哋有一個角度係睇自己唔完美咯。咁即係話，我哋本身已經有一個 concept 就預設咗完美有一個模範，有一個模樣。其實嗰個係唔存在嘅。呢個世界冇你諗嗰樣完美嘅。你越係追求呢件事要完美無瑕呢，你越痛苦。因為呢個宇宙最完美無瑕係咩呢？就係每一刻都不完美啊！咁我好想問下，有啲咩練習可以俾啲觀眾啊，或者其他人？即係我而家睇到我係有唔夠好咯，咁我下一步即刻可以做嘅，最建議就係欣賞過去嘅成功，小成功。我15歲開始跳高噶嘛，如果有睇我有條 video，我就開始去睇到
原來我綁住啲弦喺身體度跳高，我都跳到幾 cm 10cm 啊。咁咪欣賞翻，其實我都高咗。但係好神奇地就係，當我攞咗力量嘅時候呢，我就會有剎那間滿意翻自己，唔再攞自己嘅缺點同人哋困咯。開始有翻少少自信。好啦，咁然之後第二步係點呢？我就要想像啦，打機嘅我同埋跳高緊嘅我嗰一刻諗乜嘢？其實嗰一刻嘅我呢，我就喺度諗，我都好投入件事啊，好玩啊，好開心啊！我覺得我自己係得嘅，跳到嘅嗰種狀態嘅你想象過嚟，去翻我嗰個狀態嘅你，眼前如果有件事好棘嚟嘅，有挑戰有問題嘅，就攞翻嗰個狀態嘅你去解決眼前嗰件事。第三就係我就講造物主嗰個概念啦。如果你要同造物主拗，喂，你做咗我出嚟係最大嘅失誤，你要同自己講，呢場交你永遠都拗唔贏。當我咧真係有做呢啲練習啦，同埋我真係相信咗，原來我哋呢個世界真係冇完美嘅狀態，即係每一刻就係唔完美，就係最完美嘅時候。我發現我做媽媽或者我對我個女都唔同咗好多。即係例如我以前會覺得死啦，我咁樣做會唔會傷害佢呢句說話，或者我咁樣做咪真係俾最好嘅教養佢。但係到而家我會發現其實我就算嬲或者有時發咗脾氣，我唔會再自責或者覺得自己唔好教壞佢，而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情緒啊。只係我哋點樣可以表達不帶傷害就夠啦。咁慢慢我就覺得我無時無刻都輕鬆咗啊，湊佢，同時我個女自己都開心咗好多。爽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原來唔係我哋要做到有幾好，而係我哋真係改變我哋嘅心態，然後去重新做每一件事嘅時候都可以係足夠好。原來就係要呢份心安同輕盈咯。係啊，因為你咁樣講嘅時候，個孩子都會更加信任父母同埋佢自己每一個決定咯。因為當我做每一個決定嘅時候，嗰一刻你都係用盡你自己嘅能力揀最好噶啦。咁佢就好滿意啊！今日我都揀咗一個最好嘅決定。慢慢呢，佢都會喺一個路途上面揾到最高版本嘅佢自己。咁如果有一句說話想你送俾一啲而家依刻覺得自己唔夠好嘅人，你會想送一句咩說話俾佢哋啊？造物主從不犯錯，相信呢一個世界創造咗你，你喺呢個世界裏面有絕對嘅價值咯。你今生你嚟到呢一個人生上面，你要揾翻你最原本嘅自己。每一個人喺呢個世界裏面都有絕對嘅價值。其實我不夠好同焦慮、抑鬱呢啲情緒都好多關係。絕對係啦，因為情緒呢係源自於信念啊嘛，所以我不夠好呢個信念會連帶好多情緒問題。係啊，好似我之前我都有躁狂啊，Emily 有抑鬱啊，我哋都好明白點樣去發展。所以下一集呢，我哋就講焦慮同抑鬱啦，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下集見，拜拜。拜拜。